Hello 大家好啊！咁大家今日見到我再拍 video 咧，咁就知道又有市集嘅出現啦。咁今次個市集就係文具控子生活市集啦。咁嗰個日子就2月19號星期日12點去到6點半啦。咁就係觀塘嘅 Wave 7樓啦。咁有冇實際地址係觀塘興業街4號嘅 Wave 啦。咁之後嗰個入場券就係10蚊嘅，咁大家到時就去買啦。咁今次有啲咩貨咧，都會而家錄片俾大家睇啦。因為之前其實平時都係咧出片第2日咧就已經係市集，咁今次我就早咗啦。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可以即刻睇到我有啲咩貨啦，然之後就過嚟買嘅。咁首先係Mimo 啦，仲有4本嘅 Once Upon a Time 嘅 Mimo 證啦。咁首先就茶壺太太就20蚊啦，全新嘅。呢個係 Cinderella 啦，都係全新嘅，咁就20蚊。呢個係 Beauty and the Beast 啦，都係20蚊嘅。咁其實佢遲啲都會出電影，相信都會好快紅啦。Rapunzel 都係20蚊啦。之後咧就係呢一本啦，呢一本就係 Tsum Tsum 嘅，咁就11蚊全新嘅。之後呢一本咧係 Chip and Dale 啦，全新嘅11蚊兩款。呢個係 Toy Story 啦，就12蚊嘅兩款啦都係。呢個係三眼仔12蚊。之後嗰啲咧就係公主嘅，呢個係 Rapunzel 啦13蚊，都係 Rapunzel 嘅15蚊啦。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除咗特別講15蚊。因為其實 Ariel 同埋Alice 嗰啲大部分都賣晒啦，而家得翻 Rapunzel 18蚊嘅全新。呢個 Ariel 啦20蚊嘅，就用過幾張呢個。呢個 Snow White 20蚊，呢個係有4款嘅。之後呢一個全新嘅 Sticky Mimo 就20蚊啦。之後仲有個 Ariel 嘅 Mimo 啦，90% new 啦，咁就用咗少少啦，就45蚊嘅呢個。另外有個全新嘅，我到時會帶埋去試集俾大家欣賞或者睇下有冇啲乜嘢係啱大家㗎啦。然之後去到呢啲 size 啦，呢本全新嘅 Tsum Tsum 就15蚊啦。之後呢個 Rapunzel 啦，而家就賣30蚊啦。如果連埋細嗰本買都有折嘅，咁就咁啦啲款。之後 Alice 啦，90% new 嘅，而家28蚊啦。佢嗰啲係款係隨機，即係咁樣啦，勁靚啦呢本。即係 Rapunzel 啦，Rapunzel 98% new 啦，30蚊。而家都有得平嘅，總之你嚟試集揾我啦，就必有得平嘅。兩款。跟住就呢個 Duffy 啦，咁就48蚊啦。咁我而家就買45蚊啦，之後送多個呢個 Duffy Mimo，仲送埋 Shirley May 啦，Shirley May 就要再拎俾大家睇啦。然之後仲有呢一個 set 啦，咁呢個 set 20蚊嘅 Mimo 一本啦，咁就係Tinkerbell 嚟嘅。之後跟住仲有粒 Ariel 糖啦，咁20蚊呢個勁抵玩啦，我想講真係。然之後咧，仲有呢一個咧就係啱啱講全新嗰本啦，咁我就應該會 sell 翻55蚊左右啦。然之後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啲 MG 分裝啦。咁一堆 MG 分裝咧，就買兩 pack 或以上咧都可以送多 pack 俾你嘅。呢個5蚊啦，10蚊韓國剪啦，呢個8蚊啦。大家到時嚟睇啦，我而家快 show 俾大家睇，呢個8蚊、7蚊、5蚊、4蚊。呢個係7蚊啦，7蚊、8蚊、8蚊、4蚊、7蚊、10蚊、5蚊、7蚊、7蚊、3蚊、12蚊、8蚊、8蚊、3蚊、6蚊、4蚊啦，8蚊啦。呢個天使咧係即係，因為呢個係3米嚟嘅，三個色，呢個35蚊勁抵啦。出邊原卷係即係600幾蚊一炒到，之後呢個編織加朱古力就10蚊1米啦，而呢一個就7蚊嘅。咁呢啲分裝就係咁多。之後咧就仲有啲分裝卡啦，咁全部都係有款10張唔同咁嘅呢度，12蚊10張啦，全部都係燙金燙銀啦，即係呢啲啦，燙金啦、燙銀啦、燙金啦、燙銀啦咁嘅，12蚊10張啦，每張都唔同噶啦，我冇記錯就係啦。Outstation 有啲分裝卡啦，咁就最後5包啦，因為我都冇晒啦啲分裝卡，即係我自己印嘅分裝卡10張同款啦，5蚊10張嘅呢度啦。之後呢兩包咧就係4款各3張就6蚊，有12張嘅，咁就係咁樣啦。然之後就有呢一個筆啦，咁就係 Sarasa Clip 嘅，呢個係湖水綠啦，即係呢個 Tiffany Blue 同埋 Mint Green 嚟嘅，係啦，22蚊2支。之後跟住咧就仲有呢個袋啦，咁呢個袋咧就係 Alice 嘅勁爆靚噶啦 ，With songs from the film 啦，就係咁嘅，可以愛嚟做嗰啲pouch 嗰啲啦，咁有個間隔嘅。咁就30蚊啦。如果你有興趣嘅，我可以送啲 Alice 嘅嘢俾你啦，就係咁啦。然之後咧，就仲有啲簿啦，就係 Campus 㗎啦。首先呢個就係 Ariel 啦，14蚊一本嘅，勁靚咯！呢個真係超級靚啦，我自己留咗嘅。即係 Aurora 啦，就係14嘅，超
超級爆靚啦！今次嗰啲全部都係低成本啦，即係仲有個 Finding Dory 嘅簿啦，咁就係咁嘅，咁就入邊係咁啦，18蚊一本咧，超低價賣出嚟㗎。因為呢個勁靚呢個 quote 啦 ，Never forget your friends 係啊 ，Never forget your friends 啦，超級靚啦呢個 quote，18蚊。之後仲有兩個嘅花啦，咁就呢個係 Bambi 嘅，超靚咯，我勁中意呢個10蚊啦。後面就有個類似嗰啲剪影咁啦，呢個就係 Finding Dory 啦 ，Let shells guide your way 啦，咁就都係剪影咁樣，呢個都係10蚊嘅。佢個漸變色係真係超級靚啦，可能有人睇唔清楚，嗰啲珊瑚咁樣啦，10蚊嘅。跟住仲有個 clip 啦，就係妙妙貓咁14蚊一個啦。呢個我喺日本買嘅。之後就有個 pins 啦，咁就係盧蘇嚟嘅。呢一個我賣翻30蚊啦，呢個係復活節嘅呢個限定。之後就有呢一個嘅 Amoeba 嘅tag 啦，咁可能我嚟送俾人啊咁樣，去 tag 翻啦，咁就15蚊嘅。之後咧就仲有呢度嘅，呢一啲就係 Nemo 嚟嘅，即係超級靚啦！我就 show 啲款咧，全部一樣價錢嘅。呢一堆咧就係7蚊一個嘅，呢一堆月球咧就係5蚊一個嘅。因為呢個 sale 緊啦，因為我比較多存貨就5蚊一個啦，呢啲全部都一款兩堆就7蚊一個嘅，咁冇噶啦。咁我因為淨係咗咁多啦，之後咧就有呢卷 MT 啦，就賣翻20蚊嘅。然之後就去到 MT 嘅部分啦，到時我都會抽呢度大部分去啦。如果大家有啲咩想要 MT 都可以同我講定先啦，咁我就會帶去嗰度啦。咁其實全部 MT 我今次都會有一個 sale 嘅情況啦，咁就係40至50蚊左右以上嘅 MT 全部有8折優惠啦。可能如果你想要呢一卷嘅Cat Kitchen 啦，而家80蚊就有啦，本身100蚊嘅，係啦。之後如果想買呢啲咁就更加抵啦，所以大家記住一定要嚟我嗰個攤度支持我啦，就係咁啦。呢度有好多 MT 啦，咁我都唔逐一講啦。咁因為大部分我都會帶過去嗰邊嘅。仲有呢一啲碌碌人啊，呢叫 Backroom 啦，咁就30蚊啦、25蚊啦同埋30蚊。咁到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再同我講下價錢啦。咁然之後仲有啲貼紙嘅，有啲咧就係份 Outstation 啦。我唔知今次 Outstation 會唔會擺落，咁但係呢啲係我之前儲下佢嗰啲貼紙嚟嘅。呢啲啦，咁細 small 2蚊，big 嘅就係4蚊嘅。咁大家到時嚟抄下啦，如果買得多都係有得平嘅，大家揾我傾下啦，價錢嗰啲咁都唔係問題嚟嘅。咁然之後我今次福包嗰啲就介紹完啦。咁我今次其實比較想係做多啲唔同款嘅貨品俾大家睇下，會唔會大家有冇啲咩興趣，會真係啱你哋啦。咁所以我今次咧就 pack 咗一啲唔係MT 或者係嗰類型嘅嘢啦，咁就係一啲手寫嘅產品啦。咁首先咧我就有呢一堆嘅postcard 啦，咁其實仲有好多款我寫緊嘅，咁到時大家嚟揾我啦。咁就大概係如果今次嘅市集啦，咁睇下咩款啦。如果係一啲咁多顏色啊，咁樣咧就係7蚊。咁簡簡單單句子嗰啲就5蚊嘅，呢啲5蚊啦。其實大部分都係5蚊嘅啫，但係有啲我覺得真係因為我真係嘥咗好多心機寫啦呢一啲，要做到佢漸變嘅顏色啦。咁呢啲就7蚊嘅，真係好靚啦，俾大家 show 一 show 呢啲。因為其實我真係嘥好多心機去溝下佢啲顏色咁樣啦。咁然之後簿啦，我都寫咗好多嘅。咁首先就有我已經寫完嘅4季啦。之後呢一個就係我寫緊嘅染箱啦，咁我未寫晒啦，我一陣間就會再繼續寫啦。咁 total 其實今次嘅擺貨只係得4本啫，咁因為我賣完咧我就冇啦，我冇入到咁多簿啦，咁我唔知道大家啱唔啱嘅。咁仲有啲貼紙咧，就手寫歌詞貼紙啦，咁我會到時俾大家睇到噶，因為我而家冇貨喺身啊，仲印緊啲貼紙，係咯，咁大家記住嚟揾我啦，因為嗰啲貼紙咧其實出到嚟嘅效果咧就好似呢啲咁啦，咁但係呢啲咧就只係自己寫落去嗰啲呢啲咁樣嘅紙度啦，咁剪出嚟啦，但係我嗰啲係真係印出嚟嘅，係啦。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 Mimo 啦，真係我覺得國外咧，因為我覺得係勁靚啦，買咗起碼2-3年啦，咁就係咁嘅水彩風嘅。咁佢後面就係咁啦，咁我諗我會大概 sell 45蚊度啦。仲有呢一堆嘅貼紙啦，呢啲係可以黐喺篋或者係黐喺唔同地方都得啦。我會揀某部分攞出嚟 sell 啦，因為其實有好多都我本身買咗翻嚟，諗住俾自己黐喺篋度嘅，因為我都會去旅行啦。咁希望大家都會過嚟睇下有冇啱咁樣啦。因為我見其實出邊都好貴，有都成10蚊一張，咁我今次就大量入貨啦，咁睇下會唔會有大家啱。然之後咧就去到我市集嘅最堅密嘅部分啦，咁就係福包啦。咁今次就批咗2隻福包啦，咁就係細福包同埋大福包嘅。咁睇睇細福包先啦，咁就會有女子盒嘅貼紙15張啦。咁其實所有貼紙咧，只要大家沿住佢個黑邊剪咧，咁就係貼紙嚟，即係就係嗰個型啦。咁就唔驚大家會剪錯嘅，我就整咗啲黑邊喺度啦。即係有5張分裝卡啦，嗰啲分裝卡真係超級靚啦。所以我今次淨係擺咗5張啦。之後有一卷 MT 嘅，同埋有一個 extra 咁就15蚊，真係超級平啊今次。咁然之後大福包咧就25蚊啦，有雷子盒嘅貼紙20張 ，MT 2卷，分裝卡5張就 extra 嘅。咁冇噶啦，咁我今次淨係批咗呢啲福包，因為我覺得其實我今次都係比較想
益下大家啦，因為其實都第3次擺市集啦，咁我都唔想即係咁籠統要35蚊，又唔知幾多樣咁樣啦，咁所以今次就係一定係必蝕㗎啦呢一隻福包。咁我俾大家睇下佢樣先，咁呢一個係大福包，咁就係2卷 MP， 仲有貼紙啊，仲有 extra 分裝咁啦。咁我冇記錯 extra 咧全部都係嗰個Coco Disney 嘅嗰隻 Alice 糖啊嗰啲，仲有其他 figure 咁樣啦，咁就25同埋15嘅分別啦，咁就係咁多嘅。咁我每個好似有7個存貨左右啦，一樣啦賣晒就冇㗎啦。咁之後咧就仲有啲貼紙啦，咁係 emoji 貼紙嚟嘅。咁呢一隻咧就係勁靚嘅，因為佢有好多新款，其實呢度都有，呢度睇到佢啲款啦。咁咧佢就係10蚊嘅，有660粒 emoji 啦，咁即係咁有勁多張啦，我唔知有幾多張，總之 total 就660粒啦，咁就10蚊，而家超爆抵啦。咁呢個8蚊，入邊有4張，呢個就係大 size 啲，好似我手指公咁大。呢一個咧就啱可能寫卡嗰陣咧，如果你要啲大卡咧，我唔知大家興唔興寫啲黑色嗰啲大卡啦。通常嗰啲你唔知黐啲咩樣咧，咁呢啲真係勁啱啦，因為我自己買翻嚟都係諗住咁樣俾啲 friend 啊嗰啲啦。咁最後咧，我就喺呢度俾大家睇埋嗰個攤個位啦。咁大家出到 lift 啦，呢度係售票處嚟嘅。咁沿住呢度行到去我呢個靠牆嘅位置啦。咁我就係15號攤檔嘅。咁我今次都會拍住 Bringers 一齊擺檔啦。咁我就15號雙子座的小秘密啦。咁呢個就係Bringers 嗰個 IG 啦。咁我哋到時就會一齊擺檔啦。咁大家記住一定要嚟揾我啦。其實咧，仲有其他唔同嘅優惠啦，就好似抽獎咁樣啦，即係買滿70蚊啦，咁就會有得抽獎噶啦。咁所以大家記住一定要嚟揾我啦。咁詳情咧就會喺我 IG 度公佈噶啦。希望大家都會嚟支持下我嗰個攤啦，嚟支持下我啊，去揾我傾下偈啦。Thanks for watching，bye。